今日分享一個住家飯嘅最強王者冬菇炆雞翼，雞翼吸滿晒冬菇嘅香味，簡直係平民食材嘅天花板，而且做法非常之簡單，一睇就識。首先雞翼用鹽水解凍佢會快好多，順住佢嘅血管將佢啲血水煎一下，咁樣去腥之餘，一陣煎嘅時候又唔會發黑，吸乾水分呢啲國際慣例，唔使再講啦吧。薑蒜胡椒粉去香增色，鹽糖蠔油廣東三件套，屋企又蓋過啲嚟啲豉油。撈勻之後俾啲生粉落去，我哋醃佢10零20分鐘。嗱，呢啲冬菇仔佢比大嗰啲要好食，但係佢會浸得比較耐啲，要浸5到6個鐘。如果趕時間嗰啲就用大嘅冬菇嚟代替。嗱，濕嘅冬菇佢就相當於一塊海綿，你唔揸乾裏邊啲水佢係唔會入味嘅。所以咧，浸完出嚟我哋一定要將佢揸乾水。好啦，嚟嘢啦，熱鑊冷油放啲雞翼落去，放落去之後冇喐佢住，中細火將佢底部定咗型先，定咗型之後你將佢點喐都得。偷睇一下，如果 OK 嘅話，將佢反面，反面之後重複一樣嘅操作。好啦，而家兩面金黃，將佢暫時出鑊，繼續用翻呢啲油，唔使洗鑊。薑葱蒜冬菇落鑊爆香，一樣係中細火慢慢炒佢啊，要炒到聞到冬菇嘅香味先得。加一片蠔油落去繼續炒，蠔油加冬菇，跟住翻嚟無邊。好啦，炒均勻之後，雞翼放翻落去，跟住灑入去鬼跟味，將佢哋嘅香味完全激發出嚟。好啦，而家加啲熱水落去，水位浸到啲雞翼就得啦。放平鑊上面嘅嘢入去調味，我哋先燜佢6、7分鐘。時間一到，我哋就大火收汁。呢度可以加啲老抽落去攪一攪色，令佢更加有食欲。收剩少少汁之後，掟埋啲蔥葉落去，炒出香味馬上出鑊。做人最緊要開心，你今日燒閪咗未啊？屋企個小朋友有放暑假啦，係咪頭痕緊每晚唔知道食乜嘢？南乳雞中翼外焦內嫩，細路仔一定好中意。雞中翼用鹽水浸一浸佢先，喺雞中翼深色嘅呢個位置，用啲嚟將佢啲血推出嚟，咁樣可以幫佢去腥，同埋煎嗰陣就唔會發黑。引乾水分之後，我哋去幫佢做一個底味，薑蒜撇一撇腥味，放2羹豉油，細半羹仔鹽，3到4羹南乳汁。如果冇嘅話，可以用南乳代替。再嚟啲糖和一和個味，蠔油同埋胡椒粉，將所有嘢全部撈均勻，再用啲油封一封面，我哋醃佢1個鐘。煎之前我哋再淋2圈米酒落去，如果太早放嘅話佢會發霉。再染一層生粉，用隻手捏一捏佢，再派走多餘嘅生粉，咁樣佢就有一層酥脆嘅外皮。屋企咧就唔好油炸啦，放多少少油落去煎，先用大火兩面乾煎佢1分鐘先，等佢個表皮形成脆殼。跟住落嚟就好慢啦，轉細火兩面乾煎佢4分鐘，筷子輕鬆篤得入，而且冇血水流出，咁就代表熟啦。最後大火再逼翻佢1分鐘，將佢啲油逼翻出嚟之後馬上出鑊。做人最緊要開心，你今日燒咗未啊？今日係一個雞中翼嘅新食法，黑椒口蘑雞中翼，雞翼吸收晒白蘑菇嘅湯汁精華，仲帶有黑椒嘅刺激香味。老婆同阿女最中意食。今日買咗9隻新鮮嘅雞中翼，洗嘅時候順住血管將佢啲血煎一下，一陣落鑊嘅時候就唔會發黑啦。嗱，咁雞翼一般我哋就唔開邊嘅，因為開咗邊咧，佢就冇咁多汁水噶啦。咁但係如果唔開邊咧，佢要醃得耐啲。咁如果我哋平時上班啊落班嘅話咧，冇咁嘅條件，冇咁多時間，一樣開邊都係可以嘅。點樣舒服點樣去得啦。水佢快啲入味就一定要吸乾水分，跟住我哋就幫佢醃一醃味，放一啲鹽、白糖提鮮、胡椒粉去香增色，些少豉油嚟增加醬香味，老演員蠔油，2滴老抽增加食欲，再嚟多2羹生粉，嚟翻啲白酒去腥增香，撈勻之後放油落去封面醃20分鐘。買口蘑要買呢啲個底部冇裂開嘅，如果喺個定周圍裂開咗見到黑色嘅話，咁呢啲口蘑就係老啦。白蘑菇一開3或者一開4，白蘑菇有豐富嘅維生素同埋膳食纖維，喺度長緊身體嘅小朋友可以食多啲。依家嘅雞翼已經煎到兩面金黃啦，嚟一圈白酒落去去香增色。呢個時候放啲白蘑菇落去，加一啲鹽落去調一調味，又繼續將佢翻炒均勻，灑少少水落去，我哋焗佢一陣，將啲蘑菇焗得佢軟軟地。呢個時候放一啲黑白胡椒碎，將啲黑白胡椒碎嘅香味炒出嚟，一邊炒佢就會一邊出水。我哋打翻個芡落去，等啲汁汁包裹住晒啲嘢食，係咁炒佢3、4、5、6下就可以馬上出鑊。做人最緊要開心，你今日笑咗未啊？作為一個從細就俾揀食細路仔激到癲神嘅爸爸嚟講，每日俾佢食乜嘢已經成為咗我嘅困擾。但係佢而家只要聞到有炒嘅味道，佢就會衝入廚房炒飯食。因為我發現咗呢個維生素嘅隱形戰車，佢就係香橙雞翼。噔噔噔噔，冰鮮雞翼我哋洗嘅時候，順住呢條血管將佢啲雞血擠出嚟，因為等陣煎嘅時候，佢啲血會流出嚟，咁樣隻雞翼就會發黑。知道未？快啲抄筆記，洗出嚟之後同佢印乾水分。如果唔抹乾嘅話，佢根本唔會入味。然之後準備一個呢啲橙，如果係細個嘅橙，咁你就整2個，用鹽省走佢表面嗰啲蠟同埋啲污糟嘢。
如果你屋企有呢啲刮嘢嘅話，咁你可以直接用呢啲嘢刮。如果冇嘅話，你只可以攞把刀嚟劈。刮嘅時候盡量唔好刮到啲白色，因為怕嗰啲白色嘢會苦。好啦，放一部分落去啲雞翼度，揸一半嘅橙汁落去。點解叫香橙雞翼？因為佢嘅入味全靠呢啲橙汁。之後剩低嘅配料睇皮膜，因為我哋嘅雞翼冇切開，醃製起碼去到2個鐘以上。講多句題外話，就係唔想買橙嘅話，可以買啲果粒橙嚟代替，做出嚟嘅成品會更加好睇。跟住我哋再嚟調一個汁，半個橙嘅橙汁。具體嘅配料繼續睇皮膜。雞翼落鑊之前派一浸生粉。好啦，話鋒一邊，又嚟到我哋嘅主戰場。熱鑊冷油放啲雞翼落去，用一個中大火，將雞翼嘅裏面煎到金黃色，唔使理佢熟唔熟，因為我哋一陣仲要差啲窿。好彩呢啲唔叫窿，呢啲叫好靚嘅比拉德髮型，充分表達咗作者對家鄉嘅思鄉之情。唔使理佢熟唔熟，因為我哋一陣仲要燜。見到兩面金黃之後，毫不猶豫咁掟啲蒜頭落去，蒜頭爆香咗，再倒啱啱嗰啲汁，再補啲水落去，水位去到雞翼嘅一半，水滾之後轉細火燜佢3分鐘，等啲雞翼慢慢入味。開蓋之後大火收汁，順便放啲老抽落去，一邊收汁，雞翼嘅顏色會變得逐漸紅亮，收汁收到鑊鏟可以掛汁嘅狀態，馬上出鑊。嗱，係咪咧？呢個雞翼就係揀飲擇食嘅人嘅終結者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閪咗未啊？外焦內嫩嘅菠蘿酸甜雞翼原來整起得咁簡單，喺屋企只15蚊成本，出到外面最少38，酸酸甜甜，細路仔見到一手清盤。你哋煎雞翼嘅時候開始係咪好地地嘅？但係煎下佢就會黑掹掹，到底係點解咧？因為呢條血管入面有好多血水，佢嗰啲黑色嘢全部都係呢啲血水整出嚟嘅，所以洗雞翼嗰陣一定要將呢啲血水煎下，然之後將佢吸乾水分，咁樣入味得嚟又唔會黐大。至於雞翼要唔要切開佢或者戒啲花毒，切開嘅雞翼雖然會容易入味，但係煎嗰陣佢會快速流失水分，搞到佢係實實。好啦，急完我哋開始幫佢入味。醃味方面好簡單，就睇皮膜。如果你係切開咗嘅，醃10分鐘搞掂。如果係好似我咁樣成隻嘅話，2個鐘起步。用嚟炒嘅菠蘿冇必要浸鹽水，因為炒過嘅菠蘿佢就冇嗰種吉下嘅感覺。就鑊微微出煙嘅時候，放啲雞翼入去。喺呢個過程裏面，我哋唔使考慮佢裏面熟唔熟，因為一陣仲要加水入去煮下。所以我哋一直用大火煎到佢表皮金黃。嗱，啲皮咁嘅顏色一睇就知係脆噶啦。兩面金黃之後，撒啲好朋友落去，香香正正。然之後雞翼暫時出鑊，唔使洗鑊，用翻呢啲油，放啲菠蘿落去爆一下，爆到佢聞到啲果香味為止。跟住就可以放埋啲雞翼落去，隨機再放埋半碗汁。呢個汁嘅配料表睇皮膜，大火煮滾之後轉細火燜2分鐘，等啲菠蘿嘅味道可以入到隻雞裏面。最後開蓋用大火收一收汁之後，有焦香嘅外皮，裏面又係滑一滑，酸甜嘅口味馬上令你食多3碗飯。下期想睇乜嘢評論區講，點讚最高嗰個話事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閪咗未啊？原本以為乾煸排骨就係蒜頭豆豉，直至到有一日我真係去咗順德，夾到咗真正嘅蓉邊排骨，佢正正就係我細個嗰陣阿嫲整排骨嘅味道。原來我哋一直都放少咗一樣嘢，新鮮嘅排骨，放鹽同埋生粉落去，放啲水落去炸一下，增大排骨嘅滲透壓，可以洗乾淨又可以等啲排骨更加嫩滑。用清水沖乾淨，沖到冇乜血色為止，最緊要將佢吸乾啲水，咪先一陣又唔入味又水閪汪汪。而家講下啲粉腸，整排骨嗰陣放幾嚿落去一啲問題都冇，但係你要成條放入去嘅話，肯定會出好多水，跟住就冇咗咁嘅效果，所以應該要將佢飛一下水，再繼續操作。同樣係將佢疏乾水分，而家再去整個蒜蓉豆豉，再啲豉油落去激發香味。而家我哋去將啲嘢放埋一碟，基礎調味就係鹽、糖、蠔油、豉油、胡椒粉。但係成個廣東都係咁樣嘅調味，單靠呢啲調味嘅話，食咗之後冇人會記得住你。順德人係點樣令你食完之後會記住佢呢？呢度係半羹叉燒醬，出嚟之後就係你哋忘記唔到嗰個大排檔嘅味道。撈咗之後再放蒜頭同埋豆豉落去，因為啲蒜頭豆豉有油喺度，同埋啲味一齊撈嘅話，啲油將啲味夾住晒，咁就冇咁入味。最後俾啲油落去製佢10零20分鐘，揾一條經得起考驗嘅碟，掃啲油落去，將嗰啲架撐全部鋪平，用一隻乾乾淨淨嘅生鐵鑊，呢度係半碗水，全程用大火蒸佢10到12分鐘。時間到咗，炒翻啲薑絲葱飯，馬上出鑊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閪咗未啊？今日做咗呢個排骨蒸南瓜，食完之後屋企人都俾咗個5星好評，阿媽仲叫我聽晚繼續整。電視機前面嘅你哋都要試一下，南瓜吸晒嗰啲排骨汁，哇，超級好食！今日去超市買咗啲冇排骨頭嘅排骨，嗱，排骨點樣可以令佢更加滑呢？秘訣就喺呢度啦，先放啲鹽同埋生粉落去，再加翻啲水，我哋出啲嚟揸一揸啲血水，揸佢大概2分鐘左右，揸完之後就用呢啲水浸佢10分鐘先。趁呢個時候我哋去切一啲貝南瓜，我哋將佢對半切開，跟住用隻羹仔將啲瓜囊刮走佢，然後好似水果忍者咁樣將佢切成西瓜咁嘅樣。想要有啲儀式感嘅話，就去擺個盤，唔好爛大大咁樣將佢堆埋一堆，俾啲罅隙佢，咁樣先會熟得均勻。嗱，要咩都好，只要係水洗過嘅，一定要將佢印乾水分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唔入味嘅，又會水汪汪。碗裏面放啲蒜蓉、紅蔥頭、
中意嘅話可以放少少胡椒碎落去，咁樣蒸出嚟真係會香好多。灒啲鹽油入去，激發一下佢哋嘅香味。調味放一大羹豉油，放幾粒糖落去提一提先。我哋將醬料撈喺啲排骨上面，撈勻之後放2羹生粉，排骨更加軟更加滑。我哋醃佢15分鐘左右，將排骨鋪喺啲南瓜嘅上面，水滾之後放落去蒸15到18分鐘。咁樣蒸出嚟嘅排骨又香又滑，南瓜仲要吸收晒啲排骨嘅味道，食起身又軟又落口，大人細路都中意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咗未啊？天然冇胃口，一定要試下呢個喼汁排骨，酸酸甜甜好開胃。但係排骨點樣做到唔柴唔老又嫩滑呢？秘訣全部都喺呢條視頻裏面。買排骨要買呢啲肥肥地嘅前排，越肥佢越香越好味。跟住要剁得佢大嚿少少，太細嚿佢就唔好食。2條排骨放2羹鹽，2羹生粉，加多1碗水內。我哋幫佢捽下佢，捽走嗰啲血水，大約捽佢2分鐘，然後放喺一邊浸佢一陣。浸完鹽水出嚟嘅排骨就會又嫩又滑。呢兩隻係我哋比較常見嘅喼汁，呢一種應該喺超市比較容易買得到，而呢一種應該喺香港先會買得到。所以今次我哋就用呢種去做。順手問一句，呢一支嘢已經變到咁嘅顏色，有冇大佬知道佢變咗質未？2條排骨放4半碗喼汁落去，糖要去到喼汁嘅1半。呢個比例係我媽教嘅，真係好好味。撩佢2嘢或者唔使撩都冇所謂。好啦，排骨已經浸好咗啦，我哋攞去沖洗乾淨，跟住我哋一定要將佢吸乾水分，咪先一陣唔入味。攞鑊嗰陣又會噼里啪啦咁樣又黐底。放皮毛上邊嘅調料，我哋幫佢簡單入一個底味。撈嗰陣可以加少少水入去，等啲排骨吸啲水，佢會更加滑。然後放生粉落去鎖住水分，放油落去覆面醃15分鐘。嗱，咁樣嘅排骨未熟就想食。熱鑊之後將排骨放落去之後我哋攤平佢，大火煎佢大概1分鐘左右，快速鎖住佢嘅肉汁。翻面之後我哋又煎多佢1分鐘，打一圈鬼雞味落去，轉細火焗佢30秒，咁樣係為咗焗熟啲排骨。好啦，而家啲排骨已經差唔多熟，將剛剛嘅汁放落去，再焗多佢30秒，開蓋之後大火收汁，收到差唔多嘅時候放啲蔥落去，鬥出蔥佢味，馬上出鑊。喼汁排骨只有1次同埋無限次，酸酸甜甜又嫩又滑，大人細路都好中意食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燒閪咗未啊？呢一期懶人必睇，用電飯煲就可以模擬燒臘檔嘅燒排骨，唔使睇火，唔使炒糖食，電飯煲撳一撳掣就得。而且咁樣做真係永遠冇翻車。2條前排執起啲排骨頭攞去煲湯，剩低嘅部分攞去浸一浸水，唔使俾水，直接放鹽同埋生粉去，用鹽水嚟改變佢嘅滲透壓，咁樣可以令啲排骨歪咗味。但係鹽同埋水嘅比例原來唔可以亂嚟，少咗鹽佢冇效果，多鹽嗰頭佢反而變鞋。所以1碗250克嘅水就配翻1茶匙嘅鹽，呢個比例剛剛好。呢個時候去打一啲洋葱同埋蒜頭，2樣嘢放晒入去之後，加多少少水落去打溶佢，一陣就用呢啲汁揸入去啲排骨裏面，等啲排骨唔單止有味道，仲有香氣。排骨浸完水出嚟洗乾淨之後，一定要吸乾水分，咪先佢唔會入味。將剛剛嗰皮嘢放翻落去，揸嘅時候用力少少，將啲洋葱汁揸入去，放1大羹你9記嘅叉燒醬，半羹南乳汁，少少地胡椒粉去香增色，嚟到1圈豉油，半樽蓋玫瑰露酒，有放冇嘅鳩就，再俾翻啲蠔油落去，撈勻之後醃佢30分鐘。喺電飯煲嘅煲底放啲洋葱落去，將啲排骨放喺面，剩低嗰啲洋葱同埋蒜頭都倒埋落去，按照正常煮飯咁撳掣，大約40分鐘左右。時間到咗，佢水汪汪一啲食肉都冇，將佢轉入隻鑊度大火收汁。呢個時候再放老抽落去攪食。呢個過程裏邊有啲汁一收緊，佢就會包住啲排骨。收得差唔多嘅時候，喺鑊邊再嚟到半樽蓋嘅玫瑰露酒。呢個時候一定用住大火，等啲酒精味快速揮發，剩低嘅就係玫瑰嘅香味。將啲汁收乾之後，馬上出鑊。呢一個簡單又好食嘅排骨，你真係要翻去試下。食落去就係燒臘店咁嘅味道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燒閪咗未啊？